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傾下癌症嘅早期症狀，點樣先至可以早啲睇到警號，唔好拖到後尾先識嚟驚呢？癌症呢樣嘢呢，好狡猾嘅，唔聲就嚇你一驚噶啦。佢嘅症狀好多時同普通病都好似，好容易就俾人忽略啦。但係如果可以早啲發現呢，生存率就會高好多噶咯。首先講下啲通用嘅警號啦，即係唔少癌症一早會有嘅症狀。如果你有以下嘅情況持續咗2個星期以上，又唔知點解嘅話，就真係要睇醫生啦。第一，成日好攰，好似冇電咁，瞓極都唔夠嘅，呢個好多時候就因為癌細胞同你搶能量，或者影響緊造血。第二，喺你冇減肥冇增肥嘅情況之下，你嘅體重突然間跌咗10磅，又或者肥咗10磅，咁就要小心啦。第三，成日低燒，或者夜晚瞓覺焗到成身汗，又唔係感冒喎。第四，成日周身痛啊，但係又唔係撞親，又唔係受傷喎，頭痛啊、骨痛啊、肚痛都有可能嘅。第五，皮膚變黃，成日周身痕啦，好易撞瘀啦，突然間好多新嘅痣冒咗出嚟，又或者舊嘅痣變大變黑。第六，冇胃口，成日覺得嘔心啊、想嘔咁樣。第七，頸啊、胳肋底嗰啲淋巴位呢，發覺腫咗，摸落去硬地，撳極都唔散嘅。第八，突然發現身體有啲腫塊喎。第九，無啦啦流血、流鼻血啊、屙血啊、尿血啊，甚至乎你嘅經期亂咗。第十，咳咗好耐都唔好喎，仲有時咳血添，或者成日喉嚨痛啊、吞嘢困難、把聲都變沙。第11，大小便嘅習慣突然間變咗啊，成日肚瀉啦，又或者係便秘啦，成日都想去廁所，甚至乎係尿血嘅。